家好，歡迎收睇張媽媽廚房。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糖餅，就係老婆餅啦。今次嘅老婆餅咧，我哋係唔用呢個糖冬瓜嚟做嘅餡料嘅。咁因為糖冬瓜喺醃製嘅過程裏邊咧，都會落啲防腐劑裏面嚟保持佢唔會發毛啦。咁自己做當然唔會食防腐劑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首先睇下材料先啦。層酥皮咧係由水油皮同埋油皮組合而成嘅。水油皮嘅材料有中筋麵粉110克、米糠油或者係花生油、菜油都得嘅30克、糖漿20克、大熱嘅水40毫升。油皮嘅材料有中筋麵粉75克、米糠油或者菜油或者花生油35克。餡料有新鮮嘅冬瓜，除咗囊去咗皮200克，生嘅糯米粉50克。如果你用呢個加工粉或者係糕粉都可以嘅，個份量係一樣嘅。仲有糖咧就係60克，仲有1隻蛋黃，1/8茶匙嘅鹽啦，10克嘅椰絲，15克嘅炒香咗嘅芝麻。呢個冇鹽牛油20克。好啦，咁我哋一齊嚟做啦。我哋而家做呢個水油皮先，將啲油啦倒落去啲麵粉度啦，糖漿啦，咁然後就將呢啲大熱嘅水，點樣叫大熱嘅水呢？量度溫度器呢，咁你可以 check 到有冇係80度啦，倒埋落啲材料一齊落去，將佢攪勻佢啦，攪成一嚿粉團。咁樣攪呢，佢一陣呢就好快成一嚿好軟熟嘅粉團噶啦。我哋隻手當然要洗乾淨，搓啲粉嘅。咁將佢搓成一嚿軟熟一嚿粉團，擺喺張台度咁樣，咁嚟搓，等佢起啲筋性，帶佢2-3下，有冇搓佢3-4分鐘到啦？搓成一嚿好柔潤同埋好光滑嘅麵團，咁我擺落個袋度啦。鬆弛15分鐘先攞出嚟用嘅。而家我哋嚟撈油皮啦，咁我哋將啲粉擺落個大啲嘅容器度啦，加埋啲油落去，將佢撈勻勻，撈到成為一嚿粉團備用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將呢啲生嘅糯米粉擺喺一隻冇油冇水乾淨嘅鑊裏面炒熟佢嘅，最細嘅火嚟慢慢炒，炒到佢好乾爽。有冇炒佢5分鐘？如果你唔想做呢啲炒呢個功夫，你可以買熟嘅糯米粉，即係糕粉啦，就慳咗呢一 part 嘅功夫啦。佢亦都有一個名叫加工粉。好啦，呢啲粉咧，我哋炒咗佢有5至6分鐘啦。你有見到有啲煙出嚟啊？咁你千祈唔好炒到燶咗喎嚇，少少微黃色咁就已經係 OK 嘅呢粉。炒好咗啦，呢粉好爽身嘅。咁我哋將佢攤翻凍先嚟用。好啦，啲熟糯米粉，咁我哋將佢滗起啦，攤凍備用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將個冬瓜攞個最細個窿嗰個磨薑蓉嗰個刨，咁嚟磨佢啦，磨咗佢變成蓉，咁一陣我哋就做第2 part 啦。好啦，我哋將啲冬瓜蓉咧擺落煲度咧，滾咗之後咧，用個中小火嚟煮腍佢先，煮咗佢3分鐘，加啲糖落去啦。少少嘅鹽啦，等佢調翻個味。牛油加落去會香啲嘅。我哋用個中大火嚟煮，將佢糖同埋牛油煮溶咗先，收翻啲汁，唔好太多水分啊。我而家已經煮咗佢3分鐘，啲水分都收緊啲啦。加椰絲啦，攪勻佢。芝麻啦，芝麻咧我哋唔好全部倒晒落去喎，留翻少少嚟，一陣擺喺個餅面度焗㗎。就熄咗火先。然後加炒熟咗嘅糯米粉落去，一路加落去，一路攪啦。預熱嘅時候呢，啲糯米粉就會令到呢個漿呢就會結噶啦。將全部熟嘅糯米粉呢，將佢混合晒啦。之後呢，我哋將佢攤凍，
我哋冬瓜蓉煮好咗個餡，咁我哋將佢攤凍咗，然後呢就擺落張保鮮紙，將佢捲成長形咁啦，咁啊擺落去雪櫃雪佢1個鐘或者2個鐘，雪佢比較硬少少，一陣呢就好包啲咯。開始嚟分割啦，270克我哋分割6嚿，45克重啦。咁啊，滲少少粉喺嗰個台面度啦，45克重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分割完之後呢，將佢搓完啦，俾少少粉咁，因為佢比較黐手啊。搓成一個個咁一陣嚟包啦。水牛皮呢就已經鬆弛咗20分鐘，咁啊台面呢就薄薄地咁滲啲粉啦。咁攞出嚟，將佢撳開佢。我呢個做法呢就叫做大包酥。咁呢就將呢個水牛皮包住個油皮喺中間度。咁我哋呢就將佢油皮呢就包住晒嘅，完全係將佢咁攣埋收晒口。嗰個水牛皮鬆弛咗之後呢，你就好容易就將佢接口嘅。呢個粉團呢，推得佢比較一個方形啊，將佢咁樣向前推，唔好係咁握咁大力喎，大力一滯呢，驚佢握破咗個口呢就爆酥呢，一陣就做起上嚟就唔靚噶咯喎。又係咁樣推，咁呢就輕輕咁推。記得呢個邊呢就唔好咁大力咁樣握落去，握落去驚佢爆油啊！爆頭先我哋咪包咗啲油皮喺裏面嘅。咁咧盡量咧呢4角位咧就將佢推開。嗱，頭先嗰個底咧，我哋就係包住嗰個接位嘅，將佢捲翻上嚟先。我將佢個頭先個底咧，將佢覆翻過嚟，薄薄地滲翻少少粉落去。呢個夾口位嚟㗎，將佢推上嚟，輕輕咁樣將佢捲埋佢，一路推一路捲，一路推一路捲。做呢個酥一陣咧就會有好多摺出嚟㗎啦。撳一撳佢，等佢薄少少，佢個邊嗰度撳一撳佢。好啦，成個推好啦。呢個摺口向上邊分成每一個約51 gram 重嘅麵團啦，夠差唔多大細 OK 啦。未包住嘅呢，最好呢就攞塊嗰啲半乾濕嘅布將佢冚住，咁啊唔會俾佢風乾啦。麵團呢，我哋個夾口呢就向上嘅，攞手咁樣輕輕咁將佢撳薄咗佢先，咁啊就嚟碌佢啦。撳兩邊嘅切口喺呢度㗎，同埋嗰個我哋頭先捲嗰陣時嘅收口呢，就喺個頂嗰度嘅，推薄佢啦。呢個係面嚟㗎，頭先嘅夾口喺呢度，我哋包喺裏面嘅。咁我哋攞雪實咗嘅呢個餡啦，就擺喺度。咁跟住呢，就係咁樣摺啦，做包咁樣摺啦。佢最緊要將佢收到口啦。好啦，捏埋咗之後呢，將擺喺台度啦，然後用個手輕輕咁樣將佢撳，輕輕咁撳喎，唔好係咁大力嘅喎。咁跟住呢，就攞個麵粉棍輕輕咁樣將佢碌開，碌扁佢啦。你知老婆餅係扁扁地噶嘛？咁碌完呢，我哋就擺喺個焗盤嗰度啦。最好攞個半乾濕嘅布咁樣冚住佢，就免得佢風乾啦。好啦，個蛋黃呢，我哋就將佢打勻佢啦。咁我哋用好鐵筆咁樣將蛋黃液塗均勻啦。如果你想去個餅面深色啲，咁你就塗2次蛋液咯。預備一把尖身啲嘅刀啦嚇，你唔介意個老婆餅面咧焗咗上嚟咧，佢啲氣走唔出咧，會啲皮變咗唔靚。按住個餅啦，然後將佢咁樣將佢界2刀，要界到落底啊，落到餅底，撒翻芝麻喺個餅面度啦。用180度預熱焗爐10分鐘。由於每個人屋企嘅焗爐嘅爐火唔同啊，所以咧我哋一陣咧個餅係要焗15至18分鐘，咁咧焗到佢顏色金黃咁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將會擺喺焗爐嘅中層嚟焗嘅。好啦，夠鐘啦，好靚！我哋嘅老婆餅完成啦。你睇個老婆餅焗好咗，好脆㗎，嗰啲脆皮係一層層嘅，唔係話好似嗰啲曲奇餅嗰啲，係因為呢啲係千層皮啊嘛。餡料又豐富啦，好酥脆啊！如果中意我今日介紹，
做啲同屋企人分享下喎，就俾個 like 我啦，訂咗頻道啦。喺我頻道裏面咧，同大家介紹過港式嘅叉燒包啊、菠蘿包啊、雞尾包啊，仲有留意我 Instagram 同 Facebook 啦。好啦，多謝大家今日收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